啊嘛，我就同一個有婦之夫啊嘛，好過啊嘛。點解你揾咗個有婦之夫啊？咁當時佢追我哋兩個好相愛咯。咁好相愛，問題佢有老婆嘅，咁你相愛都好啦，咁佢都俾唔到幸福你嘅。咁當時嗰個男嘅佢就應承我啊嘛，同佢老婆離婚噶嘛。咁結果有冇嚟啊？結果嗰個男嘅就一直喺度拖啊嘛，拖到我都有咗 BB 啊嘛。咁即係呢個人係渣男嚟嘅喎。咁都唔係，咁佢我好錫我，都對我好好噶，我都好愛佢，佢又好愛我噶。咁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咁你哋係一齊喺埋一齊啊？定係吓？你係個結局係點樣啊？其實我講俾你聽啦，小燕姐姐，即係後面啊嘛，我就發現我自己有咗嘛，係嘛，懷咗孕噶嘛，我就將我為咗 BB 呢件事咧就話俾佢知嘛，但係佢就一直都冇覆我，我就以為佢啊嘛唔覆我係咪喺度故意唔覆噶，係咪喺度逃避啊嗰啲責任嗰啲啊嘛，所以我當時啊就好絕望啊嘛，我就一氣之下我就翻到我哋老家去相睇嘛，相親啊嘛，因為我等到我當時啊我已經懷咗孕嘅話就4個幾月啦嘛，係嘛？我又我想 BB 又咁大啦，我又唔忍心啊，將佢打咗係嘛？後面咧我就識咗我而家嘅老公，我就同佢講清楚而家嘅情況係嘛，講得清清楚楚俾佢聽。咁我老公咧佢當時都接受係嘛，都接受我嘅接受我肚入邊嘅 BB， 佢就話當親生嘅咁嚟養，要我生落嚟，佢就咁講啊嘛。但係我因為我老公嘅家庭咧都好一般嘅係嘛，所以我同佢結婚嘅時候咧，佢就俾咗68000嘅禮金啊嘛。好一般都俾咗68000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就嫁俾佢咯。咁你想表達啲乜嘢啊？你個仔又唔係你老公嘅，俾咗68000蚊，然之後嫁咗俾你老公，你想噏乜春啊姐姐？咁嫁咗佢之後嘛，雖然我嘅日子過得係苦啲係嘛，但係我哋日子仲算可以，我就將我仔我肚入邊嘅 BB 係個仔嚟噶嘛，生落嚟嘛，但我家婆都好好，佢都幫我湊係嘛，咁幫我湊我咪同我老公一齊出去出邊打工咯，搵銀紙咯係嘛，但係咧就係舊年嗰陣時啊，我又遇到啦，我仔嘅親生老豆啊，你知道嘛，小燕姐姐。你遇翻佢又點樣啊？咁遇翻佢啊嘛，佢就話我知啊嘛，即係話當年啊係佢老婆啊。特登啊，將我嘅信息啊全部刪晒啊，唔話俾我知啊，你話佢壞唔壞啊？唔話俾我男朋友知啊，我有 BB 啊嘛，所以後面佢嘅手機都唔見咗嘛，咁我哋咪就冇咗聯繫方式啦，係嘛？佢咁都得？係啊，佢就同我講啊嘛，佢話佢呢幾年啊，哎呀覺得人唔係人似唔似，人唔人似唔似啊嘛，人唔人鬼唔鬼咁話過啊嘛。佢點解會覺得人唔人似唔似鬼嘅？其實講真嘅，佢就覺得失去咗我啊嘛，覺得失去咗你，所以人似人鬼唔似鬼啊。哎呀，覺得冇意思啊嘛，冇意思點解佢仲活着？佢點解唔去釘雞啊？咁佢哎呀就喺度過啊嘛，所以咁佢既然冇咗你啦，佢都諗唔開啦，諗唔開就要釘雞要密實噶啦。點解佢仲活喺呢個人世間呢？佢覺得我突然消失，佢就嗰啲心入邊又唔舒服，佢就揾我，但係冇聯繫方式，都揾唔到，佢都唔知我發生過咩事係嘛？咁問題係，即係佢嘅往後餘生都係喺度尋找緊你。係啊，經期唔可以食下吻啊，過咗經期吓，咁你都信啊姐姐？係啊，所以佢而家好不容易揾到我啊嘛，見到我啊嘛，佢就覺得對人生有咗希望啊嘛。邊個講嘅？你自己覺得定係佢覺得啊？佢覺得人生有咗希望啊嘛，後面我就偷偷地同佢又喺埋一齊咯。即係佢唔見你之前嘅人生係冇希望嘅，佢好瘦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咁見到我之後佢又開心，身入邊又舒服咗嘛，成個人都有精神啊嘛。哦，未見你嘅時候冇精神嘅。係啊，覺得溫溫騰騰啊嘛。你咪發雞盲啊？唔係，唔係發雞盲嘅，你邊隻眼見到啊？你最好發張相俾我睇下。發邊個嘅時候？發溫嗰張相俾我睇下。你要睇嗎？唔好睇啦噃。咁佢同我講，我肯定相信，因為我都愛佢噶嘛，係嘛？問題你愛佢，你都可以咧嫁咗俾第二個契哥，你都俾人哋侵佔你嘅肉身，證明你哋都唔係好相愛嘅啫。其實講真啦，如果我愛呢個人嘅，我肯定唔會俾呢個人咧去乜嘢啊？係啊，丟鳩柒你嘅。所以嘛，小姐姐，所以你真係唔愛佢，你唔夠愛佢。如果你愛呢個男人嘅，你就唔會俾人哋追。咁我當時揾佢，我揾唔到啊嘛。你揾唔到你就揾個第二個男人，即係你守唔到寡。肯定啦，所以而家問題就嚟咗嘛，小姐姐，我而家懷孕啊嘛，懷咗有 BB 啦嘛，我想將我哋嘅 BB 打咗嘛，係嘛？咩懷孕有 BB 又將個 BB 打？你將邊個個 BB 打咗佢啊？即係而家我同我老公噶，真係發你個狗瘟啊！而家嘅老公啊嘛，然後咧就我嗰個即係話我仔嘅阿爸啊嘛，佢就叫我嘛，即係話離婚。佢就話同我喺埋一齊，佢就同我講，只要我應承佢，將我肚入邊嘅 BB 打咗，係嘛？佢叫你噶？係啊。佢叫你食米田共，你點解唔食啊？咁嗰啲又肯定唔得啦，嗰啲係嘛？不過我愛佢，我肯定相信佢講嘅嘢啦。你哋都唔識我而家嘅感受嘅係嘛？你而家嘅感受係點樣嘅？其實講真嘅，
其實我同我仔嘅親生老豆係錯過咗㗎，係嘛？我哋兩個係真心相愛㗎。真心相愛可以拖咗咁多年再揾翻嘅，佢有心揾你嘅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日日登報紙我都揾到啦，姐姐，你唔好傻啊，你唔好去傻更更啦。咁所以嘛揾唔到就係嗰啲啊嘛，大家都冇咩聯繫方式係嘛，但所以而家證明我哋有緣啊嘛，而家又再次相遇係上天注定㗎係嘛？咁你講咁撚柒多嘢，你想點啊？你想問我啲乜嘢啊？你都決定咗咯。係啊，你知嘛，小姐姐，而家啊就係我內心嘛唔踏實啊嘛，我驚佢又呃我嘛。你個內心唔踏實，驚佢呃你，我以為你愧對你嘅老公，你嘅意思係唔踏實係咪？係啊，我心入邊唔踏實啊嘛，我驚佢呃我嘛。呃你啲乜嘢啊？咁你又話知道佢愛你，而家又話驚佢呃你，你都好矛盾嘅喎，其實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，哎呀，懷咗3個月啦，係嘛？你知道嘛，算姐姐，因為我而家嘅老公啊，生育嗰方面啊係有啲問題噶，因為我哋喺一齊咁多年啊，又冇食藥，又冇乜嘢，都冇有，係嘛？咁而家有咗，係嘛？所以我就喺度諗住，好矛盾，到底啊要唔要呢個 BB 啊嘛，係嘛？唉，所以我講俾你知，如果你係人嘅，你肯定要嘅，除非你唔好做人，除非你唔係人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係啊，咁我又中意我仔嘅親生阿爸，係嘛？你睇下人哋娶咗你，你個小朋友唔係人哋嘅，你都唔係佢嘅，佢都可以接納你喺最艱難嘅時候，佢陪住你。啊呢咁多年嚟，你而家唯一一次有咗個 BB，你諗住打咗佢跟人走，我覺得你唔會做人嘅，講真啊！你要麼你唔好做人啦，你做禽啦，好唔好啊？算姐姐咁多年啦，陪咗佢10年啦，係嘛？咁俾到6萬8都得啦，佢冇付出嘅，都可以啦。你個小朋友冇邊個幫你帶嘅？佢冇付出嘅。家婆帶啊，咁一個月嘅話幾千蚊係咪？要俾家婆幾千？哎呀，我哋有租屋住嗰啲乜嘢嘅話，邊度有銀紙啦係嘛？咁你知道嘛，娟姐姐？咁我親生仔嘅阿爸喎，佢自己係做嗰啲開店㗎，做嗰啲生意㗎，人哋有銀紙嘛，一年都幾嗰啲係嘛？幾大把，所以我就諗住以後我嘅仔啊，跟住佢啊就唔愁啊嘛。嗱，其實講啦，咁佢而家有冇俾過銀兩你啊？有冇俾過錢你啊？講真嘅。咁佢叫我同佢喺埋一齊，佢肯定會俾我嘛。咁佢而家有冇俾你啊？有冇養育你個小朋友啊？佢知道你個小朋友咧係佢嘅，佢有冇俾過錢啊？到而家？佢而家仲未俾啊嘛。咁佢而家未俾，咁明知道嘅，點解唔俾咧？點解要你個老公個養呢個便宜仔咧？咁佢而家就叫我帶我仔啊嘛，同佢喺埋一齊啊嘛，打咗我入邊。未帶都係佢嘅骨血，點解佢唔俾咧？傻妹！哎呀，血濃於水嘅話，肯定就算我仔啊大咗啊，佢都會揀佢老豆噶啦，係嘛？你覺得咧生父不及養父大係咪？唔係養父不及生父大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血濃於水啊，孫姐姐。血濃於水就可以代替一切嘅啦咩？有冇執翻嚟嘅，同埋俾人養大嘅連上嚟啊？你聽住啊，姐姐，你聽住啊！有冇人可唔可以覆我？其實講真嗰句嘅，有冇人執翻嚟嘅係仔嚟嘅或者女嚟嘅？嗱，有人連咗上嚟，我唔知佢係執翻嚟嘅點樣嘅。喂，你好啊。係麥爽。係，我又問你，你執翻嚟嘅咩？我唔係執翻嚟嘅，我咧係真係屬於單身家庭出世嘅。單身家庭，我揾個執翻嚟嘅，或者俾人養大嘅，養父養大嘅。不過我又冇呢養大我咯。佢養大，你哋會唔會感恩佢啊？心裏邊係有啲感恩佢嘅，但係咧即係講唔出口啦。咁你會唔會咧？你會唔會嗱？我養到你個仔係咪？你個仔都10歲啦嘛。咁如果你上面呢個姐姐，你10歲佢識嘢噶咯喎。咁如果由細到大個爸爸對佢好嘅，個阿嫲對佢好嘅，突然之間佢去翻佢親生父親嗰度嘅，呢個都係未知之數。點知佢哋對我好唔好嘅？你話我心態會點樣咧？其實講真嘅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咧？一般呢種情況，如果連就算係親生父母嘅話，即係對面走翻親生父親嗰度，等於係一個陌生人。你好啊，怡寶。就算點有血緣關係嘅好。阿怡寶，你又有咩感慨之詞想連上嚟評論定係講嘅咧？我講呢個匿名嘅，一個聽住。匿名啊，我都係俾我養父養大噶，由細到大。咁你有冇你嘅親生爸爸有冇認翻啊？認翻咗，但係我哋兩頭都有來往。我同我親生嘅有來往，養嘅有來往，但係我始終係養嘅大。飲水要思源啊！哎呀，姐姐啊，你知道嘛？但係你話咯，我仔嘅佢親生老豆啊，人哋開個收，你哋一年都幾廿個噶，係嘛？成100個嘅，得大把銀紙啊嘛！我嘅仔跟住佢哋話，肯定就唔受食唔受着咯，係嘛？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喺小燕直播間之前有一個問題，嗰個即係一個女仔，我都話就算係幾廿個億身家或者幾多錢身家都好，如果一個作為父親嘅唔養過佢嘅人，企喺佢面前咧陌生人。你好啊，往後餘生你好啊，你講下。我估仔係執翻養嘅。咁你執翻嚟養嘅，咁佢係點樣認翻人哋定係點樣啊？唔認。問題佢10歲啊嘛，而家小朋友。我估仔一出世執翻養嘅。咁呢個唔係執翻咯喎，喺佢最困難嘅時候，人哋幫咗你喎，呢個姐姐。我覺得冇必要認翻佢咯。姐姐，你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呢？如果你係離咗婚，帶住個仔翻去，萬一佢同佢家下個老婆唔離婚，你點算咧？到時個樣逃唔到岸噶喎，你要諗清楚喎。得咗嗰個門口咧，你仲冇諗住再翻嚟喎。所以我怕啊嘛，但係我愛嘅就唔係我而家嘅老公，我愛嘅係我仔阿爸啊嘛。我再次問你一句啦，如果你嘅小朋友老豆，如果係冇錢，但你愛唔愛佢？
家下你嘅老公同你養便宜仔養咗10年，你話佢愛你，佢愛你咩啊？係你個往後餘生好嘈啊！你等等我睇係咪你先啊？喂，係嗱，我講1米嘅，我話俾你聽啦。你嗰個所謂嘅男友咧喺出邊有一竇私生子，你唔使諗佢啲錢啊。咁我哋兩個好相愛啫嘛，所以我而家好糾結啊，我驚佢踩呃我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按照正常嘅邏輯嚟講，佢依家想翳翻你，佢應該咧係好搭水咁樣俾錢你嘅，佢係應該有個態度。依家都先唔先下，咁日後仲加唔會先噶啦。你死咗條心啦！冇可能㗎，你都揾我揾咗10年係嘛？我而家每日都過得唔好㗎。姐姐佢點去揾你㗎？佢點去揾你？揾你唔識去你娘家去揾你咩？做咩話我揾唔到你，話一句話就解決問題呢？係啊，佢冇咩錢俾我嘛，但係佢就成日都掛住我嘅，呢個我係知道㗎。呢啲大人唔使笑啊！冇出聲字啊！你聽倒數第一咪講下，我倒數第一咪。你個老公幫你養便宜仔養咗10年，依家你有咗呢個肚，你要幫人哋生翻出嚟，要感恩人哋，你要報答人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去打咗佢，真係㗎，我同你講真係，我哋外人都覺得你係一個咩人嚟㗎，真係唔知係乜鬼人嚟嘅。係啊，咁咩幫你養便宜仔，你諗下你帶住一個咁嘅嘢種翻去，人哋仲俾68000俾你喎。咁68000都反咗10年啦，都已經翻本啦，係嘛？10年前咧，你唔係咁樣反，你唔係講話反咗10年㗎，你都有份反㗎。係啊，咁我仔嘅老豆，佢喺佢老婆當面生咗我哋信息啊嘛，係佢唔過啲。其實你依家連上嚟嘅意思就係咪你自己啦諗住咧？你叫我哋勸你，就覺得你嘅前任男友係好好嘅，叫我哋就支持你去信任佢，你係咪咁嘅意思？咁你去做咪得咯？我哋係絕對唔信㗎啦。係得，如果生落嚟嘅話，我就有咗牽掛，肯定唔係咁噶啦。我而家好勾結，都唔知點算啊！所以我要你哋幫我解開呢個心結。我幫你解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哋解咗噶啦。你嗰個肯定係呃你嘅，100%呃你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佢真係在乎你嘅話，佢依家嚟講啊，攞一大嚿錢俾你噶啦。因為你同個仔，你唔係今年頸勾啊，你今年頸勾。唔驚係30幾咯。咁啊，你而家個老公8歲養個便宜仔，30幾歲你仲信呢啲嘢啊？你唔覺得你喺度好似講童話咁樣嘅咩？你覺得有咁嘅邏輯咩？佢依家想翳你佢。公主都死咗啦，得咗病絕症啊！你係咪啊？係啊，佢而家驗婚，哎呀，我都驚我仔啊，冇良心啊嘛。你嗰個嗱所謂嘅出邊隨便啊，5、6、7、8個私生子都唔頂啊！話俾你聽，上嚟係叫你醒嘅啫。我話俾你聽，嗱，我同你講埋啦，我唔知你認唔認得清喺呢度，我都要講一句，但凡咧有錢嘅人，最少2頭家嘅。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就唔講100%，起碼80%。唔會㗎，如果佢喺有兩頭家，你做咩問咧？你知咩？你有咁嘅智力知咩？人哋已經話咗俾你聽啦。當時咧，人哋生人哋你一話俾佢聽，佢即刻消失。然之後佢同你講話，佢個老婆收咗佢手機啊！佢可能佢老婆連佢個手機都掂唔到啊！啲咁犀利嘅人啊！我都覺得係。嗱，人哋玩得好高嘅，點解？你話俾你聽啦，熟下嘅。人哋玩得好高明嘅，即係喺呢度買一間屋，佢第度又買一間屋嘅，又玩得好高明嘅。阿姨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要生個 BB 出嚟啊！如果你唔生出嚟啊，上帝都唔會原諒你啊！老天爺都會劈死你啊！話俾你聽，人哋憑咩幫你養兒子養咗10年啊？你有病㗎你！係因為我仔嘅爸爸係我成世都係難以忘記嘅人啊嘛。你咁樣啦，姐姐，我俾個建議你啊。我俾個建議俾你，你生咗出嚟先，你生咗出嚟先，阿姨。你無論如何要生咗俾人哋先㗎，話俾你聽啊！冇錯。咁生咗出嚟嘅話，我就要有咗牽掛㗎啦。牽掛㗎！我話俾你聽，生咗出嚟係你嘅後路嚟㗎，係你嘅退路嚟㗎。你生都唔生，你第日死咗冇人知啊！話俾你聽啦。我就將說話放喺度，生咗係你個退路，係你嘅後路嚟嘅。你生咗俾人哋先，你點可以要人哋絕後咧？以一個叫咁善良嘅人絕後咧？800啦，你養咗10年嘅仔啊，而家就話唔嫁佢啊！你啊，蔡哥都難受啊，你睇。係啊，唔啱嘅咁啊，養咗10年嘅便宜仔又話嫁翻以前個。你想唔想你有後路先？我問你，嗱，你點樣去揾你嗰隻嘢都費事講啦！你而家有咗成3、4個月啦，你仲生出嚟？係啊，就3、4個月啦嘛，所以而家我話俾你聽，阿姨，我再同你講多次，呢個係你嘅後路，係你嘅路嚟嘅。你喺出邊玩得點花都好，你要幫人哋生呢個細路出嚟。咁我都陪我而家嘅老公都10年啦，係嘛？我都付出10年嘅天資俾佢啦。大家陪㗎，唔係你陪佢㗎，佢都有份陪你㗎。人哋幫你係好明確幫你養咗10年嘅便宜仔啊！係啊，俾咗68000俾你啊！唔係啦，我都陪咗佢10年啦，係嘛？都教父我10年嘅天資啦。想錢，點解女人係一講錢啫？女人最寶貴嘅黃金嘅10年啊，我都俾咗而家嘅老公啊！你嗰個渣男又唔要你，咁佢咪揾唔到我咯？揾得到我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咪話佢有錢嘅咩？係啊，起你個底用乜嘢啊？咁佢而家冇啦嘛，可以起到你個底啦！你嗰個有1年賺到幾廿萬，都起唔到你個底，都揾你唔到。你真係神仙嚟嘅咩？你住天上嘅咩？住天上佢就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真係成咗童話裏邊嘅故事嘅公主啊！話俾你聽，依家喎真係啊，1000蚊可以將你個底全部起晒出嚟。一句講就係佢一係貪錢，有幾廿萬身家，一年都揾唔到你，你都會信嘅，真係啊，真係有丸咁嘅智商，仲話揾一個年薪幾廿萬嘅男朋友喎，即係有丸咁嘅智商喎，
笑都笑死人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啲先至係真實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一定要生咗佢出嚟啊！你生咗出嚟咯，補一大嚿錢㗎，你咪死就死遠啲咯，跟住佢。好陰功誒，幫你白髮養10年嘅仔，依家又話要身邊個筋肉啊！做人咧，我話俾你聽啊，阿姨你要有最基本嘅善良嘅喺呢個社會上，真係嘅做人啊，唔係個天都劈死你啊！我唔講劈唔劈死先啦，係咪先？佢拉咗你養咗咁多年嘅仔，你咪拉佢生個咯。佢調咗咁耐都冇，咁有緣分幫佢生嘅，你咪生咗死咗去同佢喺埋一齊咪得咯。哎呀，你哋話咯，咁我當時嫁咗俾第二個啊嘛，係嘛？佢話當時就唔想拆散我家庭㗎，佢先冇嚟你係咪聽説話咧？你係咪冇辦法聽到重點嘅啫？你係咪冇辦法聽到重點？我啱啱話咗俾你聽啦，要起一個人嘅底要揾你，真係1000蚊就得㗎。你而家要起邊個？你話俾我聽，1000蚊我可以幫你起到㗎啦。咁佢有幾廿萬一年，佢有乜可能起揾唔到你啊？就係揾一個人咁簡單啊！人哋講你又信，人哋有2蚊你就貪，你就諗住去聽晒人哋啦。咁佢知道我一路掛住佢嘛，而家生活就又咁幸福，係咪有幸福？有乜可能一路掛住你，早揾見你啦？再重複同你講一個重點，嗱，咬文嚼字同你講啊，佢依家想得到你，佢依家都1毫子都唔使，你到咗佢手上邊嘅時候，我話俾你聽，仲加1毫子都唔會使啊！你聽佢溝女1分錢都唔使使嘅未啊？係你咁廉價嘅啫。唔係㗎，所以後尾佢就想還翻我，知道我而家唔幸福。佢見到我嘅時候啊，就同我講，當年嘅天爺，佢都喊啦。我問你一句説話，嗱，我依家問你，咁你啱啱唔係質疑咗佢啊？你話唔知信唔信咗得佢嘅，咁你依家你信佢咪得咯？你咪死走咪得咯？咁樣啊？咁你做乜要上嚟問啫？你問乜鬼啫？你信佢啊？咁我老公而家接俾我3000啊嘛，又唔家用咁唔夠使唔夠用係嘛？佢嘅工資先得8000蚊，所以我心入邊好難受啊。佢俾3000蚊你，佢自己存5000蚊係咪？唔係啊，佢俾3000蚊俾我啊嘛，又俾3000蚊佢翻屋企啊嘛，所以嘅話邊度教食教用啊？又要租屋係嘛？又要嗰啲。佢依家俾3000蚊個月俾你係咪？咁你嗰個渣男，你幫佢養個仔，你幫佢養個仔10年啦，佢1分錢3000蚊，3毫子都未俾過你啊！你咁就係得噶啦，你睇現實嘅，到手上邊嘅，你唔好講啲虛嘅，人哋有幾廿萬一年關你鬼事啊？關你差事啊？你個仔養10歲，佢有冇出幾毫子冇啊嘛？係咪呢個係咪真實嘅先？你有病啊姨，你係咪有病嘅啫？但係佢係我仔嘅親生老豆啊嘛。咁你撲埋去佢嗰度咧？係你嘅親生老豆，點解佢又唔俾錢過你啊？你啱啱連上嚟，你咪質疑嘅咩？你話唔知佢會呃你嘅，我就話俾你聽，佢就係呃你嘅。咁我去打胎帶埋個仔認佢嘅話，佢就會俾噶嘛。你生咗出嚟咧，姐姐，如果你再咁樣俾人呃嘅話咧，你唔好欺負老實人啊！到時候卡叉咗你咧，我哋咧就喺清明節嘅時候見你嘅咋。豬佢都冇得豬啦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打咗帶你個仔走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仲加1分錢，你連退路都冇。係冇錯。你嗰間做乜嘢啊？你連上嚟，你咪就去咯，你咪根據你嗰個去做咯。咁你做乜啱啱嚟要話唔知佢會唔會呃你？我就話俾你聽，佢肯定係100%呃你嘅。係，如果我生咗出嚟嘅，我男朋友又唔要我點算？唔認你嘅，你咪好好過日子咯，姐姐。針冇兩頭利㗎，你過咗咁多年，你知道啦。一個男人對你好嘅，邊個對你好啫？嗰個拋棄你，嗰個接收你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但凡佢有1毫子嘅良心，知道你幫佢養仔養咗10年，佢依家嘅話，但凡有一厘錢嘅良心，佢都會俾翻10萬8萬俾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問下任何一個男人啦。我知你咁講都有道理，但係嘅話，哎呀，我老公俾個3000蚊，我都唔知點過係嘛？咁你依家跟住佢，你個仔養到10年，佢有冇俾個300蚊俾你？冇啊嘛。係啊，呢個我都知道㗎。你認清真實啦，阿姨，我聽你把聲都係生得好醜樣嘅啫，認清真實啦，人哋邊會中意你啊？我睇到你哋打字講㗎啦，哎呀，我自己諗下咯。係啊，好好去做翻個人啦，真係㗎，幫人哋生咗出嚟啦，人哋好陰功㗎，連個後代都冇。如果你哋支持我生，我咪生咯，我哋試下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做翻個好人。支持你啊！支持你生，你可以睇下公平㗎。咁大家支持我生，我咪生落嚟咯。冇人話支持你啊，生唔生係你自己啊。唔係啊，我支持你生㗎。係啊，我哋支持你生㗎，唔係㗎，我哋支持你生㗎。我真係支持你生啊，姐姐。咁支持我生落嚟咯，咁我就嗰啲啊翻去啊。其實你自己都糾結㗎，講真㗎，自己都糾結係咪？即係證明咧，你都希望嘅。咁3、4個月咯，一條生命嚟，我點解唔生咗落嚟咧？係咪先？人哋幫你養咗10年嘅仔喎，你而家話唔生就唔生。飲水都識得思源啦，生啦，姐姐，我祝君好運，祝君安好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做翻個好人啦，平淡先係真實嚟嘅，你信我啦。平淡先係真實嚟嘅。好啦，多謝你哋啦，幫我咁細緻嘅分析，我考慮下好嘛？多謝你。你一定要生啊！你聽我啊！一定要生啊！一定要生啊！真係噶。我同你講咧，姐姐真係好真心嗰句說話，生咗咧係你個退路嚟嘅，真係嘅，係你個退路，你一世都有退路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啊，咁我嗰啲啦，我就落去啦，我就嗰啲考慮下。祝你越嚟越好啦吓！嗱，我希望咧，我為呢個直播間咧功德無量啊！多謝你哋生咗佢咧，我真係。係啊，好啦，多謝大家，好，拜拜。好，我覺得咧呢個姐姐仔咧都係好人嚟嘅，整首歌。係啊，慢慢勸咯，即係有時講啲難聽啲嘅說話，等我又醒下咁樣咯。最起碼佢都願意，其實佢都好糾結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一早就追咗啦。唔係佢一上嚟嘅時候咧，啱啱唔係講過，佢話佢唔知會唔會被呃啊嘛。